咁如果大家有玩開無線滑鼠嘅話咧，近年唔同廠咧都係鬥輕為主啦。但係一輕得啦，咁就意味住咧啲掣就唔會多啦。咁所以咧近年電腦玩家需要呢個 MMO 滑鼠嘅需求咧係大降㗎。咁但係咧都唔可以冇咗呢樣嘢㗎嘛。咁如果你有睇我老長新聞嘅話咧，都會見到咧我有介紹嗰隻咧叫做 Corsair 嘅 Darkstar 嘅滑鼠啦。佢就正正主打翻多按鍵打 MMO 遊戲嘅滑鼠嚟㗎。唔試咧都估唔到咧，有啲驚喜喎！係咪真係咁把炮？開箱睇睇先啦！開始之前記得訂閱翻我哋 channel 同埋撳埋個鐘仔。大家好，我係 Van 仔。咁啊，一講到 MMO 滑鼠嘅話咧，真係可能咧數埋一隻手咧都冇啊！依家。咁而且要講到輕嘅話咧，以我認知咧，除咗 Aerox 9之外咧，咁呢一隻 Darkstar 咧已經係100g 內咧嘅選擇嚟啦。咁雖然咧佢嘅掣咧就咁睇落去咧就唔算太多嘅，咁左側嘅部分咧都係只係得6個掣嘅啫。但係咧佢嘅手感咧應該係暫時咧最好嘅一隻嚟嘅。咁再加上咧佢左鍵上面咧有多2粒掣啦，同埋一個4向嘅滾輪啦。咁而且咧隻滑鼠咧係有體感操作添嘅。咁所以啦，操作性嚟講咧，可能咧真係贏過唔少嘅滑鼠㗎。咁我哋先講咗啦，滑鼠左側嘅掣嘅擺位先。咁啊6個掣咧就會分別咧順序以門字形咧去展開㗎。咁設計咧都有諗過咧拇指嘅操作啦。咁最前嗰2粒掣咧就可以啦向前推，咁啊上面嗰2粒咧就係向下壓。咁而後面嗰2個掣咧為咗咧令到拇指咧唔會誤按咧，就改成咧冇明顯嘅凸起嘅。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就大家可以靠翻咧拇指嘅第2節嘅肌肉咧去做按壓啦。咁另外左鍵隔離嗰2粒掣咧都係有做到防誤按啦，前面嗰粒咧就需要大力少少咧先撳到嘅，而下面嗰個按鍵就可以靠翻食指第2節嘅肌肉咧就可以輕鬆咁撳到啦。咁不過啦，呢2粒掣咧預設咧係攞嚟校 DPI 㗎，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覺得冇用嘅話咧，就用翻軟件去改啦。咁至於頭先開箱嘅話，大家可能都會見到頂位咧其實仲有2粒嘅按鍵㗎。咁呢2粒掣咧預設咧就攞嚟做呢個 profile 轉換嘅。喺2023年估唔到咧仲有硬件嘅 profile 嚇，而且咧仲可以係 save 到5組添嘅。嗱咁有冇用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啦。咁不過如果你打得 MMO 嘅話咧，即係咧你意味住自己按鍵咧就有機會係真係同一般嘅操作係唔同啦。咁所以咧跟多幾個硬件 profile 俾你咧係好事嚟嘅。咁但係要留意就係啦，如果你想靈活地運用翻呢啲掣嘅話咧，咁我相信咧你係會想用一個 DPI 循環掣同埋一個 profile 循環掣咁樣嘅。唔係唔得嘅 profile 嗰方面咧，就因為咧佢冇專用掣可以俾你改啦。咁所以咧你要喺最後一組嘅 profile 上面咧就改成咧係切換翻去頭一組嘅 profile 咁樣啦，咁就可以做到一個 loop 嘅。嗱咁唔明唔緊要㗎，你買一隻翻去咧你就會明㗎啦。咁以上 DPI 同埋 profile 轉換嗰陣時咧，其實都會喺左側度咧有燈咧做提示㗎。咁再加埋轉 profile 嗰陣時咧，就可以加埋音效落去做確認啦，咁就唔怕轉錯啦。咁始終咧轉 profile 咧都係麻煩嘅。好啦，咁講咗咁耐啦，咁頭先講到嘅4向滾輪又點咧？咁一般4向操作咧都係冇大問題㗎。咁好似 Photoshop 呢啲咧有2維轉動嘅話咧，當然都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個碌咧就冇得好似啦 Logi 啊 Razer 嗰啲咧有段落同埋飛梭咁切換啦。咁所以咧爽度咧自然咧就冇咁高嘅。最後啊，如果你頭先有細心聽嘅話咧，我有講過體感呢樣嘢嘅。咁呢個功能咧就當你隻滑鼠咧喺凌空嘅時候咧就可以做出啦前後左右傾嘅一啲動作嘅。咁隻滑鼠咧就可以多4個功能鍵啦。嗱咁只不過咧，我覺得咧實戰嚟講咧就真係冇乜用嘅。咁因為咧，如果你打機嗰陣時要拖滑鼠咧，其實好大機會咧係會誤按到㗎。咁唯一咧係日常咧就可以當係一啲多媒體鍵咁去做操作啦。尤其係睇某啲片嗰陣時咧就最有用啦嚇。咁對比一般嘅5鍵滑鼠嚟計啦，咁除咗用嚟打 MMO 會有優勢之外啦，咁呢啲多出嚟嘅掣咧，用嚟 set 翻 Macro 咧，都係相當之有用㗎。咁而 Corsair 個 IQ 軟件咧喺呢個 Macro 上面咧嘅功能咧都算係幾強大嘅。咁其實 Corsair 呢個 IQ 嘅軟件咧都可以俾到唔同嘅功能大家啦。咁可以將按鍵模擬成鍵盤啊、文字啊或者一啲嘅按鍵組合之外啦，Macro 亦都可以做到就係鍵盤滑鼠錄影之餘啦，仲可以錄埋咧就係軌跡啊同埋咧滾輪嘅錄影㗎。咁用嚟打 MMO 做一啲咧好 Q 重複嘢嘅時候咧，就非常之有用啦。嗱，咁講下啲特別掣之後啦，咁當然都要講下左右鍵啦。咁設計都會係一塊一獨立可按壓嘅區域嚟㗎。咁而且咧裏邊亦都係用到自家嘅 Quick Strike 光學嘅微動啦。咁呢種咧快觸發嘅微動咧喺高階滑鼠嚟講咧都真係基本規格啦。咁除咗觸發要快啦，咁移動咧當然都係緊要㗎。有26000 DPI 嘅自家 Marksman 光學感應器咧都夠晒佢唔同場合用㗎啦。
咁而且軟件亦都可以支援翻 Sniper 鍵嘅功能㗎，咁可以啦喺軟件度啦 set 翻一個獨立嘅速度俾佢，咁又唔使佔用翻其他嘅 DPI 設定，咁啊呢個咧係抵讚㗎。咁 Darkstar 作為 Corsair 嘅無線滑鼠咧，同樣都係出色㗎。咁有線無線咧都係可以行到啦2000 Hz 啦。咁就算你將本身咧嗰60幾個鐘嘅電池咧都玩晒嘅話咧，要播翻做有線咧都唔使驚咧佢跌翻落1000 Hz 啦。咁除咗本身嗰個可以多連接嘅2.4G 接收器之外啦，咁滑鼠亦都係可以支援翻藍牙連接㗎。咁最大咧係可以去到80個鐘頭嘅。除非你又唔校自動熄機，咁我斷估你一日當啦12個鐘咁計嘅話咧，都夠你玩到差唔多4至5日嘅。咁以上嘅時間都係建基於啦喺唔開 RGB 嘅情況底下啦。咁而呢隻滑鼠咧喺個滑鼠頭啦、中身啦同埋咧掌心咧嗰個位一個 logo 咧都係會有燈嘅。咁啲燈都係可以用翻軟件去 set 翻唔同嘅特效之餘啦。亦都咧可以同其他嘅 Corsair 硬件咧做連動嘅，但係講真啦，當你隻手放到落去嘅時候，就乜 Q 燈都睇唔到噶咯喎，咁不如就唔好加落去，減翻少少重會唔會好啲咧？滑鼠嘅規格大致上就咁多啦，咁啊講埋少少我嘅感想嘢啦，同埋大家最中意聽嘅缺點啦。嗱咁 Darkstar 咧整體嘅手感同埋按鍵咧都係非常之唔錯㗎。咁呢種咧偏大嘅設計咧就係放翻指爪啊掌握咧就會比較適合啲啦。咁不過啦要完全運用翻晒所有嘅掣嘅話咧，就建議練翻掌握啦。咁好似咧我用開掌握嘅操作咧就幾舒服幾正嘅。咁加上咧比想象中輕嘅98 gram 嘅重量啦，同埋咧底嘅兩塊鐵佛龍嘅腳貼，咁成個使用體驗咧都非常之唔錯㗎。咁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嘅話咧，你不妨落去2000分度摸一摸，因為2000分嗰啲 sales 同我講係啲客都話幾 OK 嘅。咁至於缺點啦喎，咁啊滑鼠表面嘅 coating 啦，同埋左右兩邊嘅嗰個防滑紋咧，就一定係要扣分㗎啦嚇。咁呢層 coating 咧就不至於咧會溶啦，但係就肯定會磨蝕嘅。咁而防滑紋咧就唔使點講啦，攝老泥啊嘛。咁手汗多嘅話咧，就真係咧貼定塊膠布咧就都得㗎啦。咁如果俾着我係咧設計師嘅話咧，改 coating 啦。走防滑紋啦，唔要 RGB 燈啦，再將左邊個金屬框轉埋做膠，咁出隻再輕多幾 gram 滑鼠，咁應該咧就會再好啲嘅。如果你仲會玩 MMO 嘅話，呢一隻啦98克冇窿窿嘅 gaming mouse 咧，就真係可以去睇下啦。咁我呢條片有用啊，記得訂閱讚好啦，同埋若果有 friend 咧揾緊一啲 MMO 滑鼠就更加要 share 埋俾佢睇啦。最後亦都多謝翻各位課金嘅會員啦，因為咧我哋又出咗啲咧極少人睇嘅 gaming 產品片啦。咁啊，我哋咧又唔似得有政府資助啦，咁啊真心係多謝各位嘅。咁啊 VG 咧每個月多啲開新產品送俾大家啦，咁有興趣咧就去翻死群嗰邊睇啦。咁呢期咧就送緊水爛嘅，咁啊唔好執輸啦。我係 Van 仔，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使唔使撳佢辣面嘅事咧？